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今日好開心，又有機會咧同我嘅老友記加拿大聯邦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傾下偈。Hello Jane，你好啊。Hello，多謝俾時間我。Hello，咁多聽眾。唔好咁講啊！我哋咧其實真係好多朋友咧都好需要咧，即係同你傾下偈嚇，聽下你一啲意見。因為而家大家經濟唔好啦，咁好多朋友咧真係會出現入不敷支嘅情況。咁喺呢啲經濟壓力咁大嘅情況之下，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去注意一下，可以幫助到我哋管理自己嘅財政呢？我諗係講得好啱嘅。出邊嘅市面咧，可能好多人都好 anxious 啊，即係好多原因覺得嗰個 security 嗰個即係唔係咁，總之就呢邊又好似有少少棘住，嗰邊又揾錢又唔順利所以係佢公屋嗰度又貴嚇，可能供緊7,000至9,000蚊個 mortgage payment， 所以變咗 cash flow 轉流嗰方面咧，就大家都知道啦，要睇一睇啦，即係小心看一看但係 overall 嘅話咧。我諗如果有債務嗰啲朋友咧，就盡快揾個機會清咗佢。即係話我成日話同啲客講，即係話等你啲錢 working better for you 啊，即係唔好你啲錢係得咁多嘅啫嘛，你揾極嘅都有個數目字喺度嘅，就 make sure your money is working for you， 係咪？如果你話咁多債務嘅話，你處理唔到嘅話，睇下聯邦政府嗰個幫忙，唔好理係債務重組啊、破產嗰度咧，就減輕你個負擔。咁跟住咧就 focus 你嗰啲精神咧，就落去family 啊，或者揾錢啊，或者你自己個健康啦。因為如果咁多人咁 anxious 嘅話，對你嘅 health 一啲都唔好噶。Jane 你真係講得好啱啊！因為而家咧始終公屋咧真係好貴啊，樓價又貴啦。咁有啲朋友咧可能早幾年咧就renew 咗 mortgage 咧，而家咧真係供到氣咳㗎。仲有啲人供緊3間屋喎，咁我已經話一個 mortgage 可能已經7,000、8,000㗎啦。咁初時買屋嗰時候，可能佢諗住炒㗎。咁唔好你又想炒屋又好，或者有啲租客喺度同佢供緊屋，但係呢家一困難起上嚟 cash flow 咧，你供緊3間屋，跟住又供車 ，OK， 跟住你日常嗰個生活費就變咗一啲都唔平衡，而且咧係穿窿得好緊要啊。咁你一穿窿嘅話，咪全部落晒信用卡嗰度咯，冇辦法㗎。嗱，你講到信用卡就真係啱啦。有啲朋友咧就問佢話，爭落一身卡數，但係咧銀行又唔夠錢，剩翻啲錢咧喺 RSP 入邊。咁其實不如攞啲 RSP 錢出嚟還啦。咁係咪一個好嘅辦法咧？我諗嗰個係其中一個 option 都可以考慮嘅。咁就要睇下好多個考慮，即係意思話你個 tax bracket 你納稅幾多咧？咁就算我哋依家重組咧，都有咁嘅辦法，即係話如果你每個月供嗰度好緊啊，供唔到啊，就考慮你找你個 RRSP 出嚟啦。因為你儲錢嗰度咧係儲到有個錢，即係 for rainy days 我哋講下，即係話 emergency 嗰時候你用出嚟。雖然你找出嚟咧嗰個比稅嗰度都幾高，但係如果你需要攞筆錢嚟救火嘅話，應該考慮。每一次同你傾偈咧，都會覺得咧，即係天無絕人之路嘅。咁有時咧有好多辦法，只係我哋未必知道點做啫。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真係想揾你傾下偈，攞下意見嘅話，應該點同你聯絡啊？打我哋中文線啦，唔該，416-496-3503，416-496-3503。網站打我哋胡雪晶入去啦，或者打英文 Jane WOO 揾到我哋網站，咁就跟住同我哋聯絡啦。今日咧多謝晒 Jane 抽時間嚟同我哋傾偈咧，下次有機會再同你傾過啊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